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索拉紅冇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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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係 Oyo。咁啱啱拍完嘢啦，今日冇諗過會凌晨3點半先走啦。咁而家已經4點20分啦。呢條片就當係星期五嘅片嚟嘅。因為我瞓醒之後咧，你哋只會見到Premiere 嘅畫面，我只會瘋狂剪片。聽日、後日、大後日，你哋大家都淨係會見到我拍嘅每日一片，就淨係剪緊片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就諗住拍下我用裝嘅樣俾大家睇，多啲嘢睇啊嘛。今日想表演就係今日條片可能長啲啦，想表演一下卸妝俾大家睇，因為我真係未能鏡過。OK，你唔好以為我好靚女啊，其實 bullshit 唔係，sorry，對唔住，最近好中意扮弱智仔，sorry，有呢種癖好啊。嚟啦，事不宜遲啦。首先咧就係呢個啦，眼唇卸妝液啦。係咯。屌你老味！我除框先屌，想唔想睇除框啊？陣陣 day con 嚟嘅，唔使洗，第一句。死魚眼即刻就失敗。跟住咧，除埋呢邊框先，好唔舒服啊，因為有近視咧。陣陣，因為有近視咧，有化妝但係冇戴框就係咁樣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屌你！sorry，唔講粗口，唔講粗口。咁就卸埋呢邊。係咪好無聊啊卸妝？咁樣喎，搞唔搞笑啊？搞笑咧！其他女人點會無啦啦俾你睇卸妝咧嚇？得我先要拍啲咁獵奇嘅內容㗎咋，知唔知啊嚇？知唔知啊？卸妝。6-7唔係 sorry，都話最近好中意扮弱智，唔知點解。可能最近識埋晒啲弱智嘅人啦。因為咧最近咧得把口好好玩咯，係啊。因為最近咧有新嘅幕前啦，咁呢兩日就同新嘅幕前拍嘢咁樣啦。覺得哇好撚 friend 嗰條友。唔講得住佢係邊個，之後你哋就會知㗎啦，好快會知㗎啦。係啊，因為都係呢2個禮拜就會公佈到佢嘅消息。係咯，真係好撚有 feel。呢班友咧冇個正常，我同你講，我揾翻嚟冇個正常嘅佢哋。你唔好以為啊，你唔好以為我已經好奇怪，其實唔係啊，佢哋仲撚黐線，全部都係我大佬啊佢哋。雖然佢哋覺得我係佢大佬。但係其實唔係，佢哋大家都係我大佬，大家都係大佬啊！係啊，跟住我呢條片係會無聊啲㗎啦。雖然有可能你哋會覺得唔無聊，唔知咧有冇人有呢種癖好啊？得把口，得把口咧，我好中意得把口。就算呢個 channel 最後會點都好啦，我都係好開心。我都好中意我揾翻嚟嘅人咯。梗係啦，因為我揾㗎嘛，我會揾啲我唔中意嘅人翻嚟咩？我唔夠，係咪先？
所以我真係好多謝我自己，居然揾啲咁撚勁嘅人翻嚟。紅撚咗，就係咁咯。食完咗之後就會係咁樣咯。咁咯，我肚餓添，仆街。Sorry，洗面先。一陣我就要沖涼㗎啦。呢個頭髮啊有 gel 㗎，好辛苦㗎做人啊！你以為我真係好撚靚女？好撚靚女，其實唔係咯，其實係要，you know？你以為搞 channel 好容易咩？要咁樣㗎，搞 channel 要咁樣㗎，你以為好易咩？冇人以為喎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。喂，係咁先啦，拜拜，沖涼啦，拜拜。